家聽緊嘅係三藩市中文網上電台 Open Sky Radio。以下節目內容並不代表本台 Open Sky Radio 立場，只代表靈王府主持高迪安以及地球人主持林凡個人意見。A 君曾經講過，呢個世界並唔係你肉眼所見咁公平，好多陰謀正在背後不斷運作。例如講是非，係一個八婆嚟嘅，一個女人嚟嘅，仲有一個好是非嘅八婆。扮大師長咧就話叫我上去個 studio 嗰度俾佢醫啦咁樣。酒吧談心，摸手摸腳。嗰陣時佢邀請我喺同佢酒吧度傾偈啦。咁如是者佢係直頭喺當晚佢係扮飲醉酒，直頭對住我摸手摸腳。吹牛抽水。咁但係當時其實佢叫我過去嘅時候，佢已經攬住我條腰啊，又捉住你嘅手啊。屈人。好朋友咯，係好多明星都係話好朋友噶啦，係咪個好字箍住咗啫？恐嚇人。你唔需要知道我係邊個，我只係想話俾你知，你得罪嘅人太多，而且係唔可以惹上嘅。約目標做節目嘉賓，佢亦都係邀請我上去個台度做嘉賓。滾人上床，趙元松。我先要上個 studio，好似佢都係捉我搞嘢嘅。識得醫人又會趕鬼。咁跟住佢嗰刻就幫我做灌頂啦，問我feel 唔 feel 到有氣啊咁樣，跟住其實我係 feel 唔到嘅，坦白講。過去有唔少受害者中招，今日就等我哋用誠意同淚水去暴露阿當的陰謀。好破壞形象喎，話你聽。各位聽眾，我哋又再翻嚟我哋阿當的陰謀呢一個特備節目啦。我哋第一節咧已經講咗佢點樣對待啲女受害者啦，點樣去騙色啊咁樣嘅。除咗佢之外，加上佢嘅團隊啦，一個集團式經營或者係咁。其實施小姐有提過嘅，佢已經當自己一個教主咁樣，其實一個邪教教主咁樣形式，咁去做事嘅。我覺得好矛盾嘅，佢成日喺度話美國嗰啲神秘組織，佢就話係啦，佢自己係咪都係一個神秘組織呢？嗱，呢度我哋都可以講下，因為有些少特別啦。我爭啲真係唔記得咗。咁佢係用啲咩藉口去呃啲女聽眾呢？嗱，佢主要上咧，可能有啲人真係冇聽過佢節目，相信有好多人冇聽過佢節目嘅。咁我喺度介紹下佢嘅節目係專門講啲乜嘢。佢嘅節目就叫陰謀背後嘅，咁係專門講啲陰謀論嘅嘢啦。咁亦都經常會提及一啲神秘組織啊，但係佢專門係講美國嘅神秘組織啦。咁樣點解佢從來唔講我哋嘅強國呢？就因為呢，我哋曾經都有聽過就話佢嘅資金來源係來自於紅色嗰方面嘅。即係來自中國嘅，係紅色資金嘅，咁所以佢從來唔會提中國有任何嘅陰謀啦。中國係好和平㗎啦。係啦，喺佢嘅角度嚟講，係直情中國係冇任何嘅神秘組織嘅。係嗱，因為講到錢呢，其實有好多嘢都可以講㗎。咁一個方面呢，就話佢嘅資金來源嚟自呢個紅色㗎啦。另外一個呢，就係話其實係佢個太太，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啦，第一節都有講過啦。佢其實係結咗婚嘅，咁亦都係因為佢太太一路有俾錢佢供應呢個網台呢個淫台嘅所有資源啦。嗱，我哋之後嘅聲帶會大概俾各位聽眾知道究竟佢呢個實際嘅呢個網台有幾大啦。真係嘅，有好多嘅傳言都話係佢老婆一路俾錢佢供應佢呢一個網台嘅運作啦。但係當然，以佢咁樣咁貪心、咁貪食嘅性格，一方面兩方面都唔夠噶。咁佢會向佢嘅聽眾埋手，佢一路呢都會話叫啲聽眾捐錢
我哋轉個形式係捐獻俾佢呢個嘅網台去運作，令到佢可以製作更加多優質嘅節目啦。咁其實呢，我哋有阿施小姐提供嘅嗱，首先再喺度再多謝施小姐，因為呢，點解施小姐可以提供到咁多資料呢？因為佢好不幸地由舊年嘅8月份開始同阿 Adam 一齊咗，同佢一齊交往一段時間，去到11月嘅時間，咁佢當中呢 Adam 將好多嘅嘢交俾佢，去唔係管理，去幫阿 Adam 去做。點解咁講呢？因為 Adam 其實呢，佢有好多嗰啲同主持上啊，或者同其他嘅所謂喺佢眼中啦，叫親家啦，喺 Adam 口中嘅親家呢，佢都要阿施小姐呢去代表佢去聯絡嘅。譬如作為一個男人，叫個女人去幫佢揾佢啲親家。佢有自己嘅性秘書啦，但係佢冇咁做，佢要交俾呢位施小姐。點解呢？其實施小姐都有講過嘅，因為施小姐唔係聽網台嘅人，佢完全唔熟網台入邊嘅嘢，所以 Adam 好放心將佢呢啲嘢交俾阿施小姐。咁其實喺施小姐同阿 Adam 交往呢段時間當中，穿插咗好多其他網台嘅同業，呢啲同業係有花家姐啦，係有鬼姐二汪啦，係有靈異學會嘅阿峰啦，台灣嘅程明啦。咁其實佢都有去叫阿施小姐代佢去同佢哋交涉，甚至乎因為金錢上問題而令到阿花家姐本身同阿 Adam 一齊做嘅節目係因為金錢上問題，係搞到好多嘅誤會麻煩出咗嚟。我哋會都幾好喎嚇，一個人自己搞咗麻煩出嚟，就叫個女人去幫佢收拾殘局，咦幾好喎！係咁，喺呢啲誤會當中啦，亦都牽涉好多金錢問題啦。正如我所講，呢一節我哋主要上係會講 Adam 係點樣利用身邊嘅人，利用佢嘅 fans， 利用甚至乎係佢嘅朋友，利用一啲朋友嘅朋友去收集佢嘅金錢。我哋由邊方面講起呢？嗱，首先由佢嘅可能之前嘅受害者阿施小姐講起啦。施小姐曾經同佢交往咗一段時間，咁其實呢，喺施小姐以下呢段錄音呢，亦都有講翻噶啦。喺施小姐身上，佢已經呃咗佢好多錢。佢譬如由細嘅炸家耳。叫佢去買啲嘢嚇，買包煙啊，買啲嘢咁樣啊，到大嘅去到去台入邊嘅嘢都要佢去俾錢嘅，呢啲咁樣嘅 detail 留翻聽眾聽以下呢段聲帶。喺我同佢拍拖中間啦，其實就佢係成日都叫我買嘢嘅。咁譬如即係小至買一個電話套咁樣啦，或者買包煙啦，大至買電腦咁樣，即係佢係會成日叫我出去買嘢㗎咯。咁如果佢同我一齊嘅時候，佢就會即係借頭借路就話我喺出邊食口煙，你入去買咁樣。咁跟住梗係冇俾翻錢我啦，我講緊。咁即係幾次都係你去AMV 度幫我買個 headphone。咁我其實唔識呢啲嘢噶嘛，咁跟住佢就教我揾啲 sales 嚟，咁啊揾啲 sales 問咯，咁跟住不停咁樣影相 send 俾佢睇啦，跟住問完 sales comment 就 WhatsApp 話俾佢知啦，咁跟住係即係買一個 headphone 搞我半日咁樣，又使幾千蚊一個，咁啊如是者又試過一次啦，淨 headphone， 跟住電腦又係叫我同埋佢啲兄弟啊嗰啲其他主持就落去買。咁跟住又係一買，跟住又係成萬蚊咁樣。咁即係另外有一次就喺大陸嘅，咁跟住又係瘋狂買 cap 帽啊，跟住買 T-shirt 嗰啲咯，又係買咗成2000蚊人仔啊。咁所以其實係即係唔好計啲細數咁樣，都使咗我唔少錢咯。咁即係我記得我有一次我問過佢嘅，我話喂，
你成日買台買咁多嘢，跟住買支嗰啲 Star Wars 嗰啲咩發光棒咁樣，我唔知嗰樣嘢叫乜，咁就又成萬蚊，咁你點解唔俾翻啲錢我呢？咁樣，咁跟住話我呢啲錢我使落台噶嘛，你信唔過我？信唔過我你咪飛我咯。我嗰刻真係打個突，我都認真唔知道點再追佢咯。咁所以就算係 Cassiel 好 Benny 好，其實都問過我究竟想點，跟住我話其實我真係冇乜想點喎，我就係想攞翻我啲錢啫嘛，我有咩想點呢？因為即係如果你話我買禮物俾你咁啊，梗係作別論啦。咁但係個問題係即係你都識講話嗰樣嘢係買俾你台用噶嘛，咁點解係我俾錢呢？其實佢台嗰個支出同收入呢係唔成正比嘅，我一路都知嘅呢樣嘢。咁佢租嗰度好平嘅，即係萬零蚊個月。咁因為好細間，好似廁所咁大嘅劏房嚟嘅啫。咁但係即係燈油火蠟係需要，咁佢助手又係出糧。咁佢台啲嘢佢又即係雖然都係佢係落去鴨寮街買執翻嚟嗰啲咪啊、喇叭啊。佢係講到好貴嘅，咁但係即係一個月個，我諗佢有同我講過，因為有啲節目其實佢係有收人錢嘅，即係譬如風水啊，同埋個中醫節目其實係個兩邊主持都有俾錢佢嘅，再加埋其他廣告收入，其實一個月都有700萬蚊。咁佢話佢使費一個月要成10萬蚊，咁所以其實每個月 deficit 咪2萬3萬蚊咁樣咯。咁就話其實係佢老婆去一路泵水去幫佢養住個台。係啦，各位聽眾，你聽咗啦。咁其實呢個層次上，其實係可能比較係細啲，因為佢係佢錢，佢去買電腦，佢去買 headphone，因應佢喺台上邊，佢私人上可能細至一包煙或者係 T-shirt 咁樣冇呢啲乜嘢都要去買嘅。跟住其實到而家如果有留意翻個專業嘅話呢，其實佢到依家都一路冇還過錢嘅。冇錯。而當其時施小姐係啊，而當其時施小姐其實係冇做嘢嘅，冇工作嘅。當其時佢亦都將咁大部分嘅錢使咗落去阿 Adam 身上。嗱，可能有啲聽眾會覺得聽落呢啲咪男女之間啲債務問題啫。OK， 我哋可以跳去另外一層面，咁去到聽眾上啦。我頭先有提過啦，佢會叫啲聽眾去捐獻。咁老實講，捐獻嘅話，有少咪俾少，有多咪俾多咯。冇錯。咁佢係有好多 fans，有啲資料上呢，我雖然係冇錄音，但係我都可以提及嘅。佢有好多女嘅 fans，唔知點解，真係到而家都唔知點解，都仲係好相信佢。咁亦都係有提供好多可能除咗金錢之外，提供好多物資上嘅嘢啊，買啲好貴嘅水果啊，買啲嘢食啊，去甚至乎俾啲禮物啊咁樣俾佢嘅。呢啲其實因為佢呢啲係外帶啊嘛，係啦，呢啲係外帶，佢嘅偶像自然會咁樣噶啦。但係其實背後上佢係點樣嘅人呢？因為佢有提供一個捐錢嘅一個網上捐錢嘅服務啦，喺佢網站上邊，喺 Star Radio 網站上邊有呢個所謂捐錢嘅服務啦。有啲聽眾佢可能捐得多，有啲聽眾捐得少，少至可能係得幾蚊嘅，佢會點樣對待聽眾呢？以下落嚟你聽下施小姐嘅證供。係。咁9月份嘅時候呢，佢個 studio 要裝修，咁都使咗幾多錢。咁所以嗰期就所有節目呢，佢啲主持都會同啲聽眾喺度募捐啦。咁我好記得有一次呢，就我喺 studio 度啦，咁跟住同埋 Cassiel 同埋佢助手喺度。咁佢就講開啲捐錢就好勞氣，跟住就話有個聽眾唔知捐咗係幾蚊雞俾佢咁樣，咁跟住佢嬲到爆炸，開咗名喺度鬧，就話當佢係乞兒啊，呢個正一乞兒嚟嘅，咁就喺度狂鬧，就話個聽眾咁樣，不如咪捐啦。咁所以就即係我諗呢樣嘢就係人前人後一個人其中一個例子咯。嗱，林凡聽完覺得點？即係如果你地球人嘅節目，你話即係你係想令到呢個地球更加好噶嘛，所以先有地球人呢個節目啊嘛。咁如果有聽眾係捐幾蚊俾你嘅，你會點？哇！我好開心噶，我真係會喺個嗱，我坦白講，你捐1蚊，其實你都係為鼓勵我哋嘅啫，係咪？捐1蚊都係錢嚟噶嘛。其實
你諗下，如果一人1蚊嘅話，我哋個節目嘅經費應該好好噶咯喎，唔好多啊，1萬人捐啦，我哋個節目已經有1萬蚊嘅營運基金噶咯喎，1萬蚊對於我哋只係發聲音嘅台嚟講，其實已經好好噶咯喎。點解捐幾蚊要鬧啲聽眾，仲要粗口咁樣去鬧呢？我真係唔明白。佢要點名鬧個聽眾啊？嗱，即係變相話俾你聽，佢呢個節目係唔容許一啲窮嘅聽眾去聽嘅。你最好將你捐親呢，一定要係啲巨額嘅數字，然之後一路捐俾佢。咁我又想知啦，喺佢嘅節目裏邊，究竟佢有冇將一啲捐咗好多錢嘅聽眾，佢開名讚揚佢哋呢？嗱，呢個我真係本身我冇聽佢節目，我近來都冇聽佢節目，所以唔知。因為點解呢？可能有啲聽眾唔知佢依家節目個做法係點啦。佢主要上早期呢，佢係分3節嘅啫，咁全部係免費可以收聽嘅。但係呢，喺近期呢兩季入邊呢，好似就佢已經改咗掣啦。第一，佢個台係希望係人哋俾錢啦，加入佢嘅音樂會館啦。相當昂貴嘅價錢，其實係幾百蚊㗎，OK， 港紙幾百蚊㗎。好似係跟住呢， 800蚊。係啦，咁佢要捐咗錢之後呢，先至可以有得聽特別嘅第4節。咁嗱，我係冇聽過第4節啦，咁相信佢都係有啲人去俾錢去聽嘅。咁我唔知俾錢去聽嗰啲人嘅感想係點啦。我好希望呢啲朋友有俾錢嘅，你覺得係 OK 或者唔 OK 嘅話，都可以俾下意見嘅。但係我私底下有問過施小姐，因為呢施小姐其實呢都有去坐喺度聽過佢做第4節啦。咁其實真係嗱，冇乜特別嘅嘢喺入邊，佢只不過話佢可能較為認真啲去做節目，但係資料上嘅實際情況都係比較欠奉嘅。咁呢個俗稱就係呃錢啦，呃聽眾啦，係咪先？嗱，喺聽眾層面上面呢，當然係有好多 fans 嘅。咁佢之前亦都有做過 talk show 啦。咁做 talk show 佢揾翻嚟嘅錢，因為佢有收門券噶嘛，佢有收門券費用噶嘛。咁我哋以下落嚟又有施小姐一段嘅錄音提供俾各位聽眾聽下，究竟其實佢做呢一個 talk show 究竟揾咗幾多錢？我就知道一樣嘢就係其實佢舊年 talk show 係 Art Centre 嗰度呢，就係即係賺咗17萬幾 from 嗰個門票啦。咁因為張票係我同佢 Art Centre 度攞嘅，係啦。咁佢有冇分翻俾其他主持啊嗰啲我就唔知啦。但係 production 嗰啲其實係佢成隊兄弟負責嘅，咁啊冇揾 production house。咁所以就即係其他人有冇分我就的確唔知道啦。係啦，咁各位聽眾可以由幾蚊嘅差額去到呢個幾萬啦，可能去到10萬啦。咁即係其實施小姐係親身幫佢攞張支票嘅。咁知道嘅金額其實佢唔會呃我哋啦。第一，第二嘅就係佢有冇再分翻俾佢啲主持呢？呢個其實真係冇人知，可能淨係得因為施小姐都唔知。咁可能淨係得Adam 自己一個人心中有數。究竟佢有冇吞到啲錢呢？我諗佢都會俾翻錢啲身邊嗰啲朋友嘅。不過俾唔俾足呢，我就有疑問啦。呢啲係佢自己個人分賬嘅機制啦，咁我就唔清楚啦。最好可以 Adam 出嚟做一集節目講呢個啦，呢個絕對係配合佢嘅陰謀背後嘅話題嘅，我相信。係啊，因為佢好清晰講過，佢台入邊分錢係啦，係啦，佢好清晰講過，佢唔喺佢自己個節目嗰度會有任何回應噶嘛，係咪？係。如果 Adam 突然之間話俾我哋聽，喂，佢好想回應喎，咁 Andy 會唔會俾佢回應啊？當然好啦，我越洋都同佢做一集節目啦，冇講笑。我好希望有續集㗎，真係。嗱，嚟到呢度聽咗佢去搞佢嘅 talk show，咁佢成功嘅，佢可以揾到錢嘅，呢個我唔會妒忌啦。咁但係我以下落嚟提供嘅呢段聲帶就係講佢點樣去利用佢嘅主持。去繼續去呢個已經去呃錢啦，因為佢係曾經要猛鬼 N 佢嘅節目去搞一啲網聚，佢個網聚每個人係有收錢㗎，
佢係全部袋晒啲錢嘅，佢係冇俾翻阿猛鬼 N 同埋潘發光師傅嘅。係啦，有聽第一節嘅朋友都聽到阿猛鬼 N 佢其中都有提過猛鬼 N 頻道當其時做嘅 event 噶啦。而另外呢一段聲帶就係猛鬼 N 佢再提供俾我嘅，呢個係牽涉到另外喺星匯網另外一個節目嘅主持，佢哋當其時想要做一個 event， 咁就利用咗猛鬼 N 嘅朋友嘅關係，咁就佔咗好大嘅便宜。來龍去脈，大家真係要聽真啲。記得係舊年佢哋有某個節目搞一個聚會，因為當時我仲係喺上邊做緊主持嘅，所以佢哋亦都有邀請我去呢個聚會啦。咁我如果冇記錯嘅話，當時係每位收費係250蚊嘅。咁當時冇幾耐，係隔咗應該係1-2日到，我就已經係入咗錢落去佢哋指定嘅戶口嗰度。而當時佢哋亦都有做晒宣傳啦，喺 Facebook 啊，喺佢哋台嗰度影晒相啊，就會話喺元朗某一間嘅燒烤場啊，揾咗某一個人呢幫手係做一個盤菜，即係做盤菜俾大家食啦，包埋燒烤啊，仲有請咗一隊 band 嚟幫手打 band 俾大家唱歌娛樂啊咁樣。咁我記得呢，當時佢揾嗰個人呢，呢個人我都亦都係認識嘅，咁都係我朋友嚟嘅。咁過咗冇幾耐就即係差唔多到咗呢個聚會嘅前幾日啊，佢哋啦係突然間取消，話唔要呢個場啦，咁嗰啲盤菜亦都唔要啦，佢哋要轉場，咁又同呢位朋友講，即係負責幫佢哋搞盤菜啦，請隊 band 啦，呢位朋友講，咁我呢度個朋友就覺得好煩惱，已經嗰啲全部啲材料啊，已經買晒翻嚟啊，啲冬菇啊嗰啲嘢全部已經發晒啦咁樣，但佢又唔肯找數俾人哋喎，咁叫人哋點算好呢？隊 band 人哋已經又要請咗翻嚟啦，咁又要俾錢人啦，咁場地又要俾錢啦，咁佢哋又話唔負責啦，佢哋呢又要搬場去第度搞啦咁樣。咁我個朋友呢，嗰日係一早就打電話嚟同我講，哇！你朋友有冇搞錯啲啊？咁樣㗎，咁點得㗎？你又唔俾翻錢我，咁我材料嗰啲嘢全部買晒翻嚟啦，咁又浸晒，咁又冇人食，咁我拎去邊度呢？你有個幾圍人，咁多料，咁我點算好啊？咁樣。咁因為當時我呢位朋友呢好嬲啊，咁佢就打過好多次電話去俾嗰個主持啦，就問佢點解會突然間咁樣㗎？點解又唔預早通知啊？差唔多到呢個聚會嘅前2-3日先嚟講話唔要呢咁樣，咁跟住嗰啲事要點辦呢咁樣？咁後來呢個主持就直頭係給佢線啦，就唔聽佢電話啦，咁佢所以好嬲就打俾我，就話叫我同佢講啦，如果再係咁佢就會報警噶啦咁樣。咁我就同佢講算啦，咁我幫你試下打電話俾佢啊，問下佢點樣先啦咁樣。咁我打電話去問翻呢個主持嘅時候，嗰陣時我話喂，人哋話要報警喎，咁你而家點啊咁樣？咁佢就同我講，佢話唔係佢出嘅意見嚟咯，突然間話轉場，咁而家呢就話如果我冇記錯嘅話，佢哋係應該係話轉翻去我搞聚會嗰個場嗰度啦，就係位於喺嗰個彌敦道嘅某一個地方啦。咁跟住佢就話咁冇辦法啦，而家因為阿台長話要轉去嗰度啊，都唔關我事咁樣。咁我話咁你同翻即係嗰個朋友講啦，我話你哋兩個自己對翻話啦，始終因為都唔係我經手咁樣，我同你哋轉嚟轉去都冇用啦咁樣。咁後來佢哋就自己再商討啦，咁佢哋講嘅嘢我都唔知啦。咁後來呢，咁我就話因為你哋轉咗場，咁我願意，我唔係諗住去嗰度噶嘛，咁我都諗住唔去啦。咁我就想
想攞翻啲錢，就退出唔去呢個聚會啦咁樣。咁當時佢哋應承咗話OK 啊，冇問題，如果你唔去我就會退翻錢俾你咁樣。但係到今時今日呢，嗰200幾蚊我都仲係未收翻嘅。係啦，咁各位聽眾聽完阿猛鬼 N 嘅呢段錄音啦，咁亦都可以知道佢點樣去利用佢啲主持嘅關係啦，亦都係因為咁樣先至令到猛鬼 N 嘅節目停咗嘅啫。咁我喺度其實係戥阿猛鬼 N 開心嘅，佢依家已經去咗另外一個平台嗰度做佢嘅節目啦。咁其實越做越好嘅。嗱，而家我咁樣聽呢，佢大部分都係佢縱使你話佢揾錢，佢都係用一個網台嘅形式去揾錢啫，係咪？好似到呢一刻，嗱，我又為佢講嘅公道說話啦，好似未聽到有任何真係佢錢嘅情況出現喎。嗱，實際上嘅情況呢，我自己係都有施小姐另外提供嘅資料嘅。咁呢一件事係點樣呢？相信好多嘅星匯網嘅前聽眾啦，應該咁講，前聽眾或者早期嘅聽眾呢，可能會知道呢件事。咁以下落嚟施小姐所提供嘅聲帶呢，其實係會有提及到嘅。咁當然啦，我亦都係再講下，因為施小姐佢真係鍥而不捨地，佢去揾好多Adam 其他嘅所謂罪證出嚟啦。佢揾到嘅係有 Adam 嘅前僱主。咁嗱，我哋首先依家播翻阿施小姐落嚟嘅呢段聲帶出嚟先。好。其實喺同 Adam 分開咗呢幾個月呢，咁即係我都聽到好多嘢，睇到好多嘢啦。咁其中有一樣嘢就係佢同啲前拍檔、前僱主嗰啲錢銀交割。咁我其實都同佢個前僱主傾過電話咁樣嘅，佢都同我講，佢話即係其實佢嗰陣時同 Adam 係有諗過夾份做生意，咁佢都出咗錢嘅。咁個數目應該係唔細添，咁佢就話即係其實兩個夾份做生意，咁結果嗰筆錢就俾 Adam 呃咗啦。咁跟住佢就話唔想再提呢個人啦，佢覺得佢太卑鄙啦，呢個人係即係一無是處，完全冇可取嘅地方。咁所以佢都好強硬話唔想再講呢件事啦。咁另外嗰個即係我都唔止一次同即係喺我啲唔係網民度聽到噶啦，或者係佢舊一批嘅聽眾度聽到，就係話佢個前拍檔阿來呢，其實即係因為佢嗰陣時係阿來抌本，跟住幫手開星匯網嘅，咁跟住佢又係幫手做節目監製，咁阿來其實抌咗過10萬嘅投資落去呢個網台星匯網度嘅，咁結果即係都係俾 Adam 一腳踢咗出去，食咗個網台咯。咁其實我哋都有人問過阿來，即係究竟肯唔肯就翻去呢件俾 Adam 呃錢呢件事企出嚟？咁但係即係我諗係一來係男人啦，二來係生意人，即係可能覺得算啦，即係俾人呃錢係一件唔係幾光彩嘅事，咁所以結果即係阿來都冇出嚟講過呢件事。咁但係其實係喺網台界或者喺好多第一代嘅聽眾度，即係呢件事佢哋個個都好清楚知道係事實咯。哇！我諗大家聽完阿施小姐講嘅呢一段聲帶之後咧，都會發覺咗一樣嘢喎。Andy， 你有冇覺得啊？佢對於錢其實不論佢做乜嘢都好，連前僱主佢都呃人哋嘅錢喎。我相信佢其實真正嘅受害者有更多嘅。佢除咗前僱主之外啦，佢呢個星匯網早期嘅呢個 partner 啦，都係咁樣呃佢，甚至乎吞咗啦。好多嘅星匯網嘅前聽眾或者 fans 都應該知呢件事噶啦。咁都係嗰句，我哋有少少似警訊咁樣啦。希望大家可以提供有關資料，咁我哋可以令到個節目做得更加精進、更加好。冇錯，俾得更加多 solid 啲嘅證據出嚟。係啦，最好如果你曾經係一個受害者嘅話，如果你能夠攞到證據出嚟嘅咧，咁啊更加之好啦。你可以證明到我哋今日講緊嘅呢位主角星匯網嘅台長嘅 Adam， 究竟佢係一個乜嘢人？究竟佢做嘅係咪每一樣嘢
都係為咗錢，定抑或學佢自己所講係為咗佢嘅理念，係為咗佢嘅興趣？究竟佢嘅興趣係講陰謀論啦，定係錢呢？呢一樣嘢我諗大家要好好咁聽下，好好咁分析一下咯。我突然間好想喺度咧播翻咧 Adam 咧喺第一次喺佢嘅節目入邊咧播出嚟嘅嗰一段所謂嘅聲明啊，因為你頭先講得好好啊，佢嘅理念係乜嘢？佢有講過就係話佢當陰謀論係佢嘅職業啊，職業啊嘛，係咯，係啦，不如咁啦，我哋就依家播佢呢一段聲帶出嚟啦。好啊。咁啊，在我哋未入題之前呢，咁我諗大家嘅聽眾，我哋觀眾呢，都知道呢，近日呢，有一啲嘅網上嘅傳聞啦，一啲抹黑嘅事件啦，甚至乎一啲嘅即係叫做一啲嘅惡意攻擊，好惡意嘅攻擊啦，係嘛？可唔可以咁講啊？嚇！咁啊，所以嚟講呢，咁啊，即係我諗借助我呢個節目嘅幾分鐘呢，我想去講一講一個嘅即係 disclaimer 啦，叫做一個叫做回應咯，可唔可以咁講？一個聲明一個聲明啦，咁樣 OK。好啦，咁我而家我開始讀我哋呢個聲明，我呢個聲明啦 OK。本人就近日一啲網上嘅言論作出一次性嘅回應，以後任何網上抹黑、謾罵，本人將不再作出任何評論及回應。本人自小受非傳統東方家庭及學習環境嘅影響，除培養出對西方歷史、陰謀論熱愛之外，在待人接物、處事以至交際應酬上，都深受西方文化嘅影響，有別於一般傳統嘅東方人。直至星匯網建立以嚟，此文化差異、差距的確為本人構成一定的麻煩，甚至在業界造成眾多的誤會。本人在此先行致歉。本人作為一台之長，理應比一般人甚至其他主持有着更高之道德規範，但基於開台以嚟，本人一直以朋友形式處理和各主持以至聽眾之關係，在一些私人嘅場合上，會有一些過火以及超越東方道德界線之行徑。而科技發達，本人在一些不知情嘅情況之下，被拍下一些不雅嘅照片。本來朋友往來此事屬無傷大雅，但被用作惡意發布，中傷，實非本人所願。無論男女，如因此曾構成誤會及不便，本人為此致歉。本人對於陰謀論研究熱愛之心，相信各聽眾已可從本人的節目中深深感受到，研究陰謀論已成為本人之職業，甚至已發展成為專業。本人向來做人處事公私分明，工作上達至敬業樂業，公餘時和朋友把酒言歡，兩者本來不相抵觸，但有心人故意將所有事情扯上關係，透過一些未釐清事實的論據，惡意抹黑。既得利益者為何？路人皆見。僅此作出一次性之聲明，希望一眾愛陰謀論之朋友及聽眾能以理性角度分析所有事情。本人亦不會在自身節目中
進行事件嘅討論，因為這是不尊重自身節目專業性之行徑。是非八卦言論和陰謀論節目實在毫無關係。謹此多謝家人、朋友、同事在這件事上的體諒及多年支持陰謀背後之聽眾。本人答應會繼續製作更高質嘅節目俾大家收看，更會着重學習東方傳統之謹言慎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同陰謀背後，多謝。各位聽眾，聽翻呢一段咁感人嘅佢嘅聲明未呢吓？我相信好多人都一路聽一路笑噶啦。首先我覺得佢呢段聲明真係侮辱咗西方教育啦，亦都侮辱咗東方嘅智慧啊！謹言實行係啦，更加侮辱咗陰謀論啊！嗱，我相信好多香港嘅聽眾呢，由接觸陰謀論開始係應該係由雲海開始先嘅，冇錯，係雲海帶俾大家聽眾係有陰謀論呢個 term 啦，呢個名稱啦，跟住再由卓飛嘅 MJ13 開始帶住出嚟嘅。咁阿 Adam 佢話由興趣轉為職業，咁我想問下啦，呢個職業都好揾錢喎，仲有好多嘅副收入，就係有好多嘅異性可以接觸到喎，係咪呢？哦，呢種我諗應該係佢接觸嘅西方教育同我哋有別啫，應該唔關事嘅。我都長期喺西方度住啦，我其實身邊都接觸唔到呢啲咁樣嘅人。咁呢一個就要由聽眾自己去判別，究竟 Adam 係佢喺度做緊乜嘢啦？其實頭先都冇提過話佢係除咗話佢自己係一個星匯網嘅主持台長之外嘅身份去介紹自己啦。咁其實佢都會向啲受害者，淨係女受害者啫，佢會有好多嘅身份。佢係話佢係共濟會會員啦，係香港六福集團嘅家族成員啦，係3M 嘅成員啦，係骷髏會嘅會員啦，係啦，骷髏會會員啦。跟住又話自己好勁嘅學位啦，更甚嘅就係話佢自己係蜥蜴人啦。咁我真係好想問下你啊，何謂蜥蜴人呢？蜥蜴人咪就係我哋之前都有提過嘅，佢成身都會生晒鱗片。呢個人應該係咁嘅樣嘅。係啦，同埋咧，如果真係一個蜥蜴人嘅話咧，好少會咁肥咯。係，所以咧，我係真係好想 identify 翻佢。我想講一句就係話，你唔係蜥蜴人，你最多只不過係一條鹽蛇嚟嘅啫，仲有一條肥嘅鹽蛇咯。浸層次唔同啊，係啊，層次唔同啊，蜥蜴還蜥蜴，鹽蛇還鹽蛇啊，係，知唔知啊？呢個我覺得陰謀專業俾你嗰張相已經好好噶啦，俾你有個殼，有個龜殼，係咯，係我哋講翻先，我哋入翻正題先。咁呢一節主要環繞住喺錢銀方面啦。咁其實呢，佢除咗係啲聽眾啊、fans 啊嗰度呃啦，跟住前僱主啊、前 partner 都有呃啦。咁相信亦都有好多嘅，當中有好多嘅受害者呢都冇出嚟提供嘅資料嘅。我哋相信日後會有更加多嘅受害人，佢願意企出嚟講咯。我好有信心㗎，我絕對相信嚇。咁但係呢，我其實手頭上呢都有啲就咁私底下有同我講過咁樣嘅一啲資料。咁其實呢，佢除咗去嗰啲聽眾之外呢，咁其實呢，主持方面呢，佢都有借主持嘅名義去錢啦，咁樣樣嘅。佢會因應可能佢個台入邊有唔同嘅節目，咁佢因應佢唔同嘅節目入邊，可能每個節目都有幾個主持嘅。佢會喺唔同嘅主持之間去分化佢哋，喺背住 A 主持講 B 主持壞話，
對住 B 主持又講 A 主持壞話，分化佢哋，而從而得到可能某方嘅信任，跟住利用佢嘅信任去呢個行為都好卑劣喎。係咁，我頭先有提過嘅，譬如花家姐咁樣啦，其實佢係希望佢本身希望花家姐入去星匯網，咁樣就去主持佢嘅節目，甚至乎將東頭灣道99號同埋新嘅節目無底深潭帶去星匯網入邊做嘅。佢中間做咗啲乜嘢事呢？我真係覺得呢一樣嘢好卑劣。雖然花家姐喺妖言惑眾入邊，佢當晚係唔可以親身去到當其時去講出發生咩事。佢係可能寫咗封信，但係其實封信都代表唔到啲乜嘢。呢一段聲帶係由施小姐提供翻件事嘅真實背後，究竟發生乜嘢事？點解後尾做下嘅節目係完全又唔做呢？點解會離開咗星匯網呢？咁各位聽眾可以聽下，其實當中亦都牽涉咗其他嘅人。花家姐嗰陣時咧就同阿 Adam 合作緊重案陰謀，咁後來想將佢嗰個東頭灣道同埋無底深潭咧就都擺埋喺 Adam 個台度播，咁但係因為花家姐個節目係收錢嘅，咁 Adam 又拍咗心口同花家姐講1毫子都唔收佢，咁佢諗下覺得自己蝕底咗，唔抵。咁於是乎佢就想同阿花家姐攞翻錢，但係佢覺得男人老狗咁樣反好唔好，咁於是乎就有一日佢叫咗我同佢幾個兄弟就落太子灣酒吧度咧，就喺度度橋點算。咁佢嗰個兄弟 Alvin 咧就度咗個橋出嚟，就話不如我扮星匯網個 financial controller， 咁跟住就同阿花家姐講話我哋要收翻錢啦，如果咪營運唔到。咁嘅 schedule， 咁我上翻星匯網啦，係約定嗰日。咁跟住我同阿 Adam 同埋 Nicole 咧就喺度等阿花家姐。咁花家姐上到嚟其實嚇嚇嘅，因為佢冇 expect 多咗個人坐度。咁同埋我一路都係即佢講一句説話，咁我就話翻佢。咁跟住我就同佢講話對唔住，其實星匯網要營運嘅。燈油火蠟都係錢。因為嗰陣時大家好興叫我 Adam 做黃大仙嘅，有求必應嘅。咁我同佢講黃大仙都要香油供奉啦，咁所以梗係要收錢啦。咁跟住花家姐就問啦，跟住問收幾多？咁我冇記錯係收1400蚊一個鐘咁樣咯，一集咯，係啦。咁所以就係花家姐其實都諗住俾錢嘅，咁但係即係我諗佢對於突然唔收又話收咁樣，佢係有啲唔開心咯。咁其實成件事都即係搞到兩方關係係差嘅。即係去到最後咁，跟住我就幫阿 Adam draft 咗2份 MOU 啦。咁一份就係 for 東頭灣道嘅，另一份就係 for 無底深潭。咁就叫花家姐簽名。咁跟住其實 on and off 都即係大家走咗幾轉啦。咁因為其實無論係價錢啊，即係講緊啲版權啊嗰啲都即係一路都傾唔掂。跟住到後來咁，跟住尤其是即係因為花家姐本身個 membership 嗰個 system 就 host by Kelvin， 好似 IBHK 個台長啦。咁跟住佢哋係傾唔埋啦呢，咁結果係兩邊 system 都根本就冇辦法。因為 Adam 就好擔心呢，阿花家姐呃佢錢，即係可能其實有100個會員收費，跟住淨係俾得10份咁樣 Adam。咁所以原本佢有2個 proposal 嘅，一個呢就係即係可能花家姐聽眾越多，跟住就同佢拆帳㗎啦。咁但係即係呢個唔可行嘅，因為呢 Adam 諗下就覺得花家姐會呃佢嗰啲聽眾數目。咁再加埋即係 Kelvin 嗰邊都話咗俾佢聽，兩邊嘅 system match 唔到，所以佢根本冇辦法知道花家姐有幾多 membership。所以後來先至 come up 咗就話，不如一集收1400啦，一集收1000咁樣。咁所以就係因為呢件事就到最後就結果係東頭同埋無底深潭都要走咗咯。係各位聽眾。咁就聽到啦，以上嘅聲帶代表咗Adam 究竟佢係點樣去對待佢嘅所謂嘅其他合作伙伴啊咁樣啦，因為呢件事當中令到好多人產生誤會，亦都有好多有心人係要分化。咁其實呢樣嘢係好間接或者直接地影響咗一啲外邊嘅人去點樣睇呢啲主持嘅行徑㗎，因為我相信依家有好多人咧誤會咗花家姐
因為當花家姐離開咗星匯網之後，咁其實都有見到一啲嘅留言。當然啦，我好希望花家姐可以出嚟再講多啲有關嘅事件嘅。咁希望我哋之後會揾到阿花家姐再表達翻成件事嘅內容啦。咁我希望即係啲聽眾或者各位嘅音無 page 嘅 fans 啦，都對啲人有一個比較公平啲嘅對待嘅。OK， 其實錢銀方面呢，佢可能做嘢方式，除咗係咁樣直接呃錢之外呢，更加有一種更加卑劣、更加卑鄙嘅手法，從中犧牲一個女性嘅下半身幸福，而去獲取一啲利益。我咁講係咩意思呢？大家聽以下呢段聲帶就會明白。去個台就11月22號就係3週年台慶啦，啱啱過去嗰個。咁因為其實我都好多親戚朋友係做飲食業嘅，咁所以佢一路都成10月尾啦，先至叫我幫佢揾酒樓。咁因為其實嗰日係星期六嚟嘅，咁所以其實即係大家都知道，就算你訂啲中低價嘅酒樓，即係好彩咁樣都5-6千蚊一圍啦。咁仲要未計加一。咁於是乎我就用晒我啲人情卡幫佢碌，咁就其實 short 咗2個地方嘅。咁一個地方係酒店啦，咁人哋即係講到盡價，佢都係收我4000蚊一圍包酒水咁樣加一。咁另一度就係珍寶海鮮舫啦，咁嗰邊就因為我真係好多親戚喺嗰度做，咁所以佢就俾咗3680蚊咧，呢個價錢就係一圍酒，跟住有燕窩有成嘅，係好高檔嘅 banquet， 跟住仲要包酒水加一。咁我嗰日同佢落去珍寶睇場，咁跟住佢又猛咁拱我同我啲親戚朋友講話，啲酒水可唔可以再平啲啊？啲 cocktail 可唔可以平啲啊？可唔可以免設蛋糕費啊？可唔可以呢樣？可唔可以嗰樣？所以其實就即係一圍台，其實講緊最少慳到4000蚊。咁其實係佢嗰日12圍台，其實慳咗差唔多成5萬蚊咯。咁但係呢個都唔係重點咯。其實因為我11月頭已經差唔多同佢 confirm 晒啲嘢七七八八，咁佢都落咗5000蚊訂俾珍寶噶啦。咁跟住其實因為我踢到佢隻腳嗰日係11月13咯，咁所以其實我係覺得佢係有預謀，我幫佢做晒 book 晒珍寶啦，同佢慳咗好多錢啦。咁跟住佢先至一腳踹開我咯。所以其實我係好嬲嗰樣嘢就係佢一路係利用我，即係買嘢俾佢個台啊，買嘢俾佢啊。咁跟住我就揾咗花家姐着數，即係叫阿花家姐俾錢佢。咁呢個其實我有同花家姐道歉翻嘅，因為我初初真係唔知道發生咩事。咁跟住即係其實我都有同我珍寶做嗰啲親戚道歉，因為其實人哋 supposedly 係收11點，佢哋嗰晚玩到差唔多12點，仲要烏煙瘴氣。咁即係成件事都係因為我有價值喺度咯，即係甚至佢係俾啲雜誌訪問啲稿都係我幫佢改嘅。我自己覺得係一個人嘅人格係，即係你 from 好多好細嘅事睇到咯。有價值嘅人對佢嚟講係好緊要，即係譬如 Benny 咁樣可以幫佢主持幾個節目，所以我知道點解後來我踢到佢隻腳，佢一路都係同 Through 嘅時有同我講話，我哋未完，我會再揾你。我知係即係因為某程度上我係有啲利用價值咁，但係即係去到依家我睇翻，即係我識咗咁多受害人咁樣。男又有女又有，即係我見到其實佢係真係好唯利是圖咯，有價值嘅人佢先至會理咯，同埋佢個人太唔感恩啦。其實我知道好多聽眾對佢好好，就算去到呢一刻有好多人話 Adam 不是咁樣都好，佢哋仍然對 Adam 好忠心。其實即係講真嗰句，即係捐幾蚊嘅 donation， 其實人哋都唔想㗎，咁即係點解要去取笑人唔去感恩呢？所以即係我自己覺得喺呢件事上邊就我其實係傷心難過多過憤怒咯，因為我冇諗過即係一個人嗰個即係我中意過嘅人個人格可以去到一個咁差嘅位。我其實真心真係想佢可以自己有翻啲反思去改進咯，因為即係我自己覺得佢所做好多行為都係真係唔可以接受咯。係咁，各位聽眾聽完頭先嘅內容之後呢，我相信心目中都有一個門字部首嘅字出咗嚟噶啦。咁
有啲咩大家自由思考啦吓。嗱，咁我哋有關錢銀方面呢，我哋就嚟到係啦，嚟到呢一 part 啦。咁其實呢，我哋第3 part 呢，真正係戲肉啦，因為呢，有好幾個同佢合作過嘅網台同業，係 so call 喺 Adam 口中所謂嘅親家嘅朋友，佢哋嘅錄音可以俾大家聽下，就可以俾各位知道究竟 Adam 對我哋網台界有啲乜嘢影響。咁轉頭翻嚟，我哋再繼續。好，係問題啦，冇錢嘅話，你知唔知啊？而家個台啊，就算唔賺錢啊，每個月都要抌成10萬蚊出嚟啊，籌款都籌唔到啊，大佬，一年120萬啊！你先啊，我很醜，但是我很持久。都講過呢個，我很醜，但是我很持久。捉人心處強姦都冇人啦，鹹濕保姆賤嬰兒正啊！我覺得正。淫豬價格與扯旗背南。呢個不高飛遠走，高係高遠個高。我覺得有啦。笑傲宮門。假妹多多包含，淫人妻女笑騎騎，唔係笑哭哭。卜濕馬利，人哋係哭一馬利，叫卜濕馬利。瑜伽淫蛙咬節瓜。放咗學炭翻鑊。我有啲節目名咧，可以講呢啲新節目。我真係喎，三王一後知多少？真金不怕紅爐火，真波不怕任你摸。我的天啊！我屌你！真係搞笑話聽。男人老狗了不起，即係嗰個撩啊！消失風雨中，消係消個即係吹簫嘅簫，啊塞入去嘅塞，風雨係嚇嗰個風雨。唔使解釋嘅。喂，同我先呢個你知唔知我哋呢4件交幾件咧？我哋有個組織，個組織名簡稱叫做 COSMD 嚟㗎。你估下好全名 CO， 哇！真係堅啊！你聽，我一支棒，都野寒心之射野比天高。哇！呢個勁呢個含語淫龍拳。我冇咁好笑咧。要揾 Castell 教。大為三姑三為大。哇！真係勁啊！咁係咪有排講嘅？幾勁！好難錄啊，手震。自摸雙翻西，鹹白虎屌秋香。你偷窺我插西，插班女學生，開心時刻屌屎忽，開心時刻屌屎忽。咁我哋有幾多個要講？哇！好多啊，102個嚟㗎嘛。而家講到幾多個？幾廿個啦。喺度評啊！係啊，錄緊音喎。OK。慢慢估咗。